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欢迎大家来到 Worry Hong Kong。今集咧就讲一讲公立学院同埋私立学院到底有啲乜嘢分别啦。咁两者又有啲乜嘢优缺点？边一类嘅学费平啲，边一类嘅设施好啲，同埋适合啲乜嘢人读嘅？咁其实两间学院嘅分别咧都好大噶。咁首先咧，公立学院顾名思义咧就系政府学校啦，较为出名嘅学院咧都系比较历史悠久嘅，唔少学校嘅校风都几好啦，而且佢嘅教学资源都好丰富，师资优良，系唔少人留学加拿大嘅首选嚟嘅。例如多伦多成日听到嘅四大学院咧，都系公立学校，咁就包括有 Humber College、Centennial College、Seneca College 同埋 George Brown College 嘅。咁私立学校方面咧，就主要系私人营运啦，个入学要求就低啲。時間相對有彈性，但因為個名氣咧就唔夠公立學校大啦，所以好容易被人忽視嘅。咁一陣間就會講到其中一點就係學費方面咧，兩者係有好大嘅分別嘅。咁去睇公立同私立學院嘅分別咧，就分別有以下呢幾個可以考慮嘅因素。咁我哋會逐個逐個嚟睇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睇咗學費先啦。咁喺學費方面咧，其實兩者個學費差異係幾大噶。咁係出乎意料地啦，私立學校個學費咧係平好多嘅。咁公立學院嘅話咧，國際學生平均每個學期個學費咧就大概係加幣16000左右。咁呢個咧係2022年頭嘅學費啦。咁如果係符合 Stream A 留學移民簽證，咁就要讀兩年嘅文憑課程，個學費咧就大概係32000兩年嘅。咁而喺私立學院方面啦，咁私立學院嘅學費咧係平過公立學院好多噶。咁以其中一間喺多倫多同埋温哥華嘅私立學校 Island International College 為例。優惠期間佢兩年嘅課程咧，其實只需要加幣8500，係公立學院嘅三分之一。而佢呢一個優惠咧，同我哋 Worry 咧成日都會有合作嘅。如果大家想了解一下更加多私立學院嘅選擇，歡迎去聯絡我哋 Worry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學費咁平，當然有一啲位咧係比唔上公立學院。咁我一陣間咧都會講一講，到底邊類人適合讀邊一種嘅學院咧？咁然之後我哋就睇睇學科選擇先。咁公立學院嘅學科咧選擇係多好多，同埋佢學校嘅設施咧都係比較齊全嘅。咁公立學院而言啦，學科係數以百計嘅，包括有商科、文科、理科、美容、設計，甚至乎去到動畫、電影、廚藝亦都有。唔少知名學院嘅教授嘅導師咧，亦都係行內嘅知名人士。咁選擇多之餘咧，亦都有較高嘅社會認受性啦。學校嘅設施咧，亦都係較為齊全嘅。咁而私立學院方面啦，學科嘅選擇係十分之有限，基本上就得商科同市場學，間唔時咧就可能會有啲旅遊相關嘅學科。如果對呢一類學科冇興趣嘅人士咧，可能就唔係咁適合揀私立學院啦。咁所有透過 Worry 介紹同埋報讀嘅學院咧，都係政府認可嘅 DLI， 亦即係指定嘅學院啦。咁係符合 Stream A 留學移民嘅資格嘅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喺選擇學科方面咧，私立學院咧係遠遠唔夠公立學院咁多學科去揀嘅。然之後咧就講一講英文能力嘅入學要求啦。公立學院咧普遍個英文要求會比較高少少，基本上 IELTS 咧需要達到平均有6，而每項係唔低過5.5嘅。而私立學院方面咧，英文入學要求就比較低 ，IELTS 平均去到5就得。如果唔想考 IELTS 咧，亦都可以透過入學試去入學嘅，咁佢相對嘅英文要求咧就會低啲。然之後咧就講一講開學同埋上堂嘅時間啦。咁私立學院開學嘅時間咧係比較彈性嘅。首先講一講公立學院啦，佢每年嘅開學日咧就主要係9月同埋1月，部分嘅學科咧會由5月開學嘅。咁基本上咧就係得呢三個開學日嘅啫。咁喺上堂時間方面咧，就係每個學生自行去報名嗰個課堂嘅時間啦。咁個課堂咧係可能會由上晝8點去到下晝6點半，都仲係可能會有堂要上嘅。咁而喺私立學院方面啦，咁就係每隔2至3個月左右咧就會有開學日。咁每年嘅開學日咧係可以達到去7個咁多噶。咁上堂嘅時間咧主要都係夜晚嘅時間啦，多數都係下晝6點之後去到夜晚10點。咁朝早嘅时间咧，大家就可以安排自己嘅工作，就会比较容易啲管理个时间啦。咁然之后根据翻我哋啱啱讲到嘅内容，我哋就去分析下到底边一种嘅学院适合啲乜嘢人士啦。咁首先系公立学院方面咧，如果你系大同小朋友嘅话咧，你系会比较适合去就读公立学院嘅，因为喺你就读加拿大嘅公立学校期间咧，你嘅小朋友系可以获得免费教育嘅。同時在畢業之後咧，亦都可以申請畢業後的工作簽證。咁申請期間或者等候期間咧，你都係可以工作嘅。即係話，當你畢業之後，你揾到一份工，
咁喺你申請咗你畢業後工簽呢個期間，直至到你去拎到你嘅畢業後工簽，或者係你透過 Stream A 成功申請拎到你嘅 PR 之前，你都係可以一直有工作，一直有收入。如果你冇畢業後工簽呢一個簽證嘅話咧，你係冇得喺你畢業之後繼續工作嘅。咁即係話你會有一段時間嘅空窗期，係冇得做嘢，只可以等待到你透過呢個 Stream A 留學移民啦，之後拎到加拿大 PR 之後，你先至可以做嘢嘅。咁喺私立學院方面啦，咁係好適合一啲資金比較有限嘅人士啦，因為你都見到啦，個學費方面咧真係差得有少少遠嘅。咁同時啦，當然你都係要有意去讀呢個商科嘅科目，並且喺呢一個行業發展，咁係會比較好嘅，因為學校係會有較長嘅實習時間啦。咁如果你表現良好嘅話咧，係可以喺實習之後去獲得工作嘅。但係要留意嘅係咧，你畢業之後係唔可以申請畢業後工簽嘅。即是说即使有一间公司他愿意和你签一份约的时候，你都需要等到你拿到有一个 PR 的身份或者有工作签证的身份，你才可以在这里合法地工作。即是说你中间会有一个空窗期，你需要等到你有一个合法的工作的身份，可以在加拿大这里工作的身份，你才可以去做事的。咁今集影片內容咧就大概係咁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就讀公立學院或者私立學院，都歡迎 WhatsApp 我哋去了解一下嘅，亦都可以 follow 我哋個 Instagram 同埋我哋個 Facebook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